帶上嚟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佢困擾同我一樣，係啦，同埋睡眠模式啦、語音切換啦呢啲嘅相機非常之多。我啊覺得呢部細細粒嘅呢一個，呢對於我嚟瞓得唔好，唔想聽到出邊嘅聲嘅話，係真心推薦嘅5粒星。充電倉嚟嘅，你將佢擺翻入去呢度實用。呢一個，Hello， 大家好。有啲朋友問我咧，就係呢部嘢，佢可唔可以用到個 AI 問答嗰陣時係可以用到粵語溝通嘅？實際係可以嘅。即係你嗌佢嗰陣時，佢叫佢個名，話問佢呢啲係乜嘢嗰陣時咧，佢係覆你嘅，係一定係可以用粵語覆翻你嘅，因為佢入邊係有一個係跟隨個系統嘅語言。咁你將個語言設置成任何一個國家嘅，都係可以換翻你想聽嘅語言嘅，所以呢一點好好。所以以前嗰啲係唔可以嘅，佢齋識講普通話。我哋依家都仲有個舊嘅模型喺度，嗰個淨係識講普通話。咁佢個影相嘅畫質咧，就係一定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真係有1200萬嘅像素啦。咁包括嗰啲翻譯反應都非常之快。所以可以揀嘅呢一部，如果係揀一部AR 眼鏡嘅話，呢部我真係真心推薦嘅5粒星，真係㗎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係想介紹一下耳機啦。我哋有個新款嘅呢個耳機，呢個耳機咧係一個耳夾嚟嘅，有3個顏色。咁呢個牌子非常之好嘅，佢係可以。咁呢一款咧好骨緻嘅，呢個好靚嘅，呢個就係睡眠耳機啦。咁睡眠耳機我哋先介紹下呢一個先。咁呢一個係你睇佢一成個機身乜嘢都係好靚仔喎，真係好靚仔。而且攞出嚟耳夾咧，依家係好興㗎，因為事實係真係戴住話個耳仔唔會痛啦，同埋可以戴好長時間啦。最主要都係要啲聲靚㗎，係嘛？咁你可以過嚟試聽一下，呢一個音質係非常之靚嘅。呢一個有依家新出嘅一個係紫色嘅，紫色非常之啱女士啊，啱女士啱呢個多啲，而且佢係佢個對機嘅時間係非常之長嘅。咁你呢個嘅話，佢係充電時間係1個半鐘，咁用嘅話係6個鐘。咁即使你喺出邊話用到一半話冇電嘅都唔緊要，因為本身呢個係個充電倉嚟嘅，你將佢擺翻入去，呢度有2粒插電嘅，咁擺翻入去就可以續翻命，續翻啲電又可以繼續用噶啦。咁非常之靚嘅3個顏色，呢個喺網上邊要買到300幾蚊啊！呢個我哋啲價錢又好靚仔嘅啦，一陣間同大家講。佢係 Hi-Fi 嘅音色嚟嘅，非常之靚，而且係最主要，佢呢度仲有個速演嘅，可以俾你自己睇翻話剩翻幾多電。呢度有啲反光，唔係睇得好清楚。係呢個可以俾你睇自己係剩翻幾多電。咁呢一個下一個就咁呢個係一個新款嘅一個睡眠音耳機啦 ，handphone。咁佢係你睇好得意嘅喎，呢個橙色嘅靚啲。咁細細粒嘅，好似豆咁細細粒嘅。咁你最主要瞓覺嗰陣時咧，佢唔會揞住個耳仔。一陣間我帶上嚟俾大家睇一睇。咁佢去到一個係，佢有自帶一個白噪音嘅一個效果，即係你戴住佢，等於係可以幫自己催眠㗎啦。咁對機時間都非常之長。佢對機時間有70個小時，啲時間係好長，你唔使成日諗住話去幫佢叉電乜嘢啦。咁切換歌曲啦，同埋可以一拖二，而且啲睡眠音耳機咧，呢啲有啲咧佢係唔帶個降噪嘅，呢個係真係帶嘅，唔單止佢細啦，而且佢仲帶埋降噪，帶埋個白噪音俾你催眠。呢個係非常推薦呢一個。瞓覺瞓得唔好，唔想聽到出邊嘅聲嘅話，你淨係齋戴住佢都可以。唔使俾出邊嘈啊，唔使戴耳塞啦，而且佢你聽下書啊乜嘢，瞓覺戴呢啲啊安樂好多。佢有3個顏色，白色啦、黑色同埋橙色3個顏色嘅，細盒非常之細，你睇下我手掌都非常之細個嘅呢個牌子，相信大家都係知道㗎，你呢個牌子非常之好睇。咁好似呢個咁樣細細地嘅紫色嘅，我帶上嚟俾大家睇一睇先。
佢真係適合你去做運動嗰陣時戴啦，或者去出。佢呢個喇叭佢係對住個耳窿嘅，咁你又聽到啲音樂啲聲啦，電話都好，都係好清晰，非常之靚。呢個聲係非常之好。如果需要輕放呢啲嘢，成日都要換。咁如果要揀就揀呢一個，真係好靚，好用。最主要都係要好用啊嘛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要戴翻個睡眠耳機俾大家睇一睇啦。佢係咁嘅，佢譬如話你將呢個戴上嚟嗰陣時，佢就已經係自己係去咗一個降噪嘅一個效果嘅。呢個可以敲一下。我依家戴住，我敲咗呢度2下，同埋右邊嘅2下，佢就已經依家係有啲叫乜嘢聲呢？即係夜晚瞓覺嗰陣時，我哋會聽到嘅嗰啲咩青蛙叫定係咩唔知點講。跟住敲多2下呢，佢就係會變成落雨嘅聲嘅，佢係自帶嘅。我依家係乜嘢都冇 connect 到，冇用過 handphone connect 嘅，係真係有個聲俾你聽住。可以好好瞓嘅一個，哇！呢個真係好啊，而且你係聽到佢有降噪嘅效果，係聽唔到出邊嘅聲嘅，細細粒嘅呢一個。呢對於我嚟講啦，呢個係好好用咧，因為我瞓覺瞓得唔好，有少少聲我就會醒㗎啦。呢個幾好嘅，可以過嚟試聽下，示範俾你睇，好神奇。我都未講真，我都未試過聽到啲耳機自己帶啲聲嘅。咁啊唔使去連手機咯，唔使嫌話麻煩咯。所以以前我會聽一啲催眠嘅一啲歌啦，咁都需要 connect 翻個藍牙先可以喺個音響度聽到嘅。咁呢啲又唔使，所以好方便又細個。咁呢個係全部啲教程咧，佢就入邊係會教嘅，咁會教大家點樣去按翻啲聲出嚟，同埋點樣去停啊，同埋睡眠模式啦、語音切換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教嘅，好方便。咁我哋個價錢咧，呢個耳夾有3個顏色嘅呢個耳夾嘅款咧，俾到大家係188嘅。咁個睡眠音箱咧，呢個睡眠嘅呢個係168，呢個真係好正，好非常好，一定要過嚟試一試。睡眠耳機好多人揾啊，依家好多人。唔通個個都有瞓得唔好嘅困擾，我一樣係啦。跟住就係呢一部相機仔啦。依家啲迷你嘅相機非常之多，我覺得呢部係係因為我睇咗360個鋪喺我哋隔離嘅，咁我睇到佢哋有一部機咧叫做高3。我本嚟話想諗住話買嗰部嘅，因為我覺得幾好玩，佢可以拍到第一人稱，即係咧俾小朋友玩都好啦，自己出去運動都好啦。佢係有一個咁嘅嘢，咁你裝喺呢度，呢個係真係同個360係一樣嘅。佢真係可以，譬如話你戴住嗰啲帽喺度，俾啲小朋友玩嘅話，咁夾喺佢個帽上邊，咁佢影出嚟咧係第一人稱，係影到你自己喺度做乜嘢，特別係小朋友嗰啲好得意嘅面孔啊，哇，好 cute， 真係好非常之好，我要俾大家睇一睇佢影出嚟嘅效果。佢係咁樣嘅，你睇，即係咁樣。我哋譬如話我自己行住啊，或者喺度做乜嘢嗰陣時，佢都係可以喺個上邊去影我哋啦。咁我哋又可以將個鏡頭去反轉睇到出邊。即係你反轉嘅話，呢度影到係出邊嘅視覺。佢係有個廣角魚眼嘅效果。咁小朋友嘅話，因為360個廣告呢，佢就係一個小朋友影嘅。我之前喺個社交平台嗰度有見到個小朋友，哇！真係好得意啊！佢真係可以影到嗱，佢係咁樣行住，咁你行嚟行去嘅話，都可以見到自己喺度做乜嘢。咁呢啲仲啱。咁呢啲仲啱啲咩朋友呢？佢就你譬如話中意戶外運動嘅啲朋友嘅話，咁你唔方便話戴帽一定會戴㗎啦，因為夏天嚟㗎嘛。咁如果係又可以掛喺心口嘅喎，佢呢度呢係一個磁吸嘅，就直情就磁吸喺度。咁你掛喺心口可以影到最前邊嘅。佢都係一個雲台可以防抖嘅，唔會話褪嚟褪去嘅，細細個。咁佢嘅影像咧可以喺呢度出嚟啦。咁呢一個單個嘅呢個有咩作用咧？佢係一個 mon 嚟嘅。咁其實佢係一個 mon， 我哋回覆翻佢本身可以用嘅。佢就係咁嘅。你即係可以鏡頭，咦？哦，
冇電，係佢可以影到自己，咁你用嚟自拍啦都可以，咁去記錄生活都可以。呢個真係好得意。最主要佢個價錢靚仔啊嘛！如果我360度，佢要賣到2180，咁呢個咁佢都係一樣去插翻個內存卡去用嘅。咁你其他機啲舊嘅機都可以，啲內存卡都可以用到呢部機咁嘅細部好得意啊！真係幾好。Type-C 充電口呢個都係，咁呢個又自由隨便你咩場景都可以去用。咁呢個呢，我哋個咁呢個價錢呢係俾到大家咩價呢？就係288，288。360係2180，我哋呢個零頭差唔多，零頭一個1倍10倍嘅價錢啦，就可以買翻呢一個。呢一個佢係適合好多地方用嘅，譬如滑雪啦，咁你仲有戶外運動啊、爬山啦嗰啲啊，啲總之適合嘅場景非常之多。所以如果你中意出去玩啊，你唔使話咁樣拎住咯，你掛喺心口又得，又想夾喺個帽仔又得，所以呢個實用。呢期我就冇帶智能手錶啦，咁呢期我帶乜嘢？我就帶呢一個，睇起上嚟係咪一條布帶嚟嘅？咁佢係一個可以測到心率啦、運動啊、記錄低你所有嘅健康嘅檢測嘅嗰啲功能嘅一個手環。咁佢唔同其他啲，佢就好輕身，佢得一條布帶咁樣帶翻去，你係喺上邊係見唔到佢個芒嘅，你睇係佢係冇個芒嘅，非常之方便，好大，好適合中意成日去運動嘅朋友啦。成日就話你話帶個錶有時整嚟整去唔方便咁啊，帶呢一條手環嘅話，真係好多功能。呢個呢，其實喺外國呢，佢非常之興嘅，但係外國嗰一個呢，佢係一個佢要收年費，一年維翻落嚟都要人仔成千幾蚊。咁我哋依家華強北出嚟啦，呢一個價錢就唔好咁貴啦，而且價錢靚啦，功能呢其實係一樣嘅，非常之好。咁佢入邊呢，佢可以記錄翻你今日消耗嘅卡路里啦，你睡眠啦，咁運動紀律咧，你時長行幾多啊，同埋個卡路里消耗幾多，睡眠、心率、血壓、血氧、血糖、心電圖都有啊！好多有啲朋友要揾心電圖，嗰啲手錶都有啲都冇嘅，壓力呢啲基本嘅都可以記錄得到。咁最主要佢型啊嘛，你睇就一條手帶。如果有做功課嘅朋友係一定會知道係真係。有一個牌子佢係非常之貴嘅，佢個年費好貴，咁佢好簡單嘅，呢一個係上邊係見唔到個芒嘅，非常之特別。呢一個就係我俾個行，起碼你行喺個時尚嘅最前邊，呢個好輕身，非常之適合運動。有啲朋友已經見到我發朋友圈就即刻嚟揾我買㗎啦，翻去真係好用，佢真係可以記錄到你今日行咗幾多路啊，或者乜嘢，佢真係可以全部都記錄低嘅，非常之靚仔呢一個手環。咁最後一件好耐都冇介紹我哋個按摩產品啦，因為個個都好用嘅，一路都非常之好賣，所以就冇講。咁依家有新嘅，呢一個係嗰個新嘅眼部按摩，有啲人以為係 VR， 其實唔係嘅，佢係一個眼部按摩嘅一個model。呢一個呢，佢係一個眼部按摩嘅，咁唔同其他隻，我哋一路都係好賣嘅一個，就係一個，因為相信好多朋友都喺我度有買呢一個嘅，因為佢可以冷敷啊嘛，同埋熱敷啊嘛，有兩個功能噶嘛。咁呢一個佢就係新出嘅一隻，可以睇到出邊，好有科技感噶喎。我依家有 eyeshadow， 我就驚整咩？我一陣帶俾大家睇。呢一個我睇下入邊。佢係一個全部都係按摩你眼部嘅穴位嘅一個眼部按摩。咁呢度呢係太陽穴。咁呢個兩塊貼片呢，佢就有一個係可以冷敷嘅功能啦。啱啱好就喺我哋眼袋嗰度，你眯埋眼嗰陣時，喺我哋眼袋個位度可以冷敷。咁佢係呢個係兩個窿可以睇到出邊嘅，成一個就係咁樣嘅造型。俾佢試戴下呢一個啊，呢個。
報銷。啊，佢係咪睇到出邊啊？你係咪睇到出邊啊？睇得到，咁啊唔阻住你話去睇手機或者去人哋嗌你啊做咩事咯？呢啲全部都係可以見到。咁你有冇冷敷啊？依家有眼袋這裡好冷哦，冰哦。眼袋呢度係可以舒服，好舒服嘅。咁呢個佢都係有個音樂，呢度有音樂嗎？有那個鳥叫聲和樹林的聲音。哦，呢個又係熱嘅。咁你想熱敷同埋冷敷咧，佢都會同你講你撳到個咩位，因為佢個唔同操作嘅係左邊係開關鍵，右邊係3個掣咧，佢係佢啲模式同埋功能嘅，唔同其他啲就得2個按鍵，佢係唔一樣，呢個先進好多。哇，型仔到係啊，呢個顏色又靚喎。咁呢個係真係齊晒所有啲眼部按摩嘅所有功能，佢仲有一個隱藏嘅功能係乜嘢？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呢度啊有個開口啊，呢個開口啊，佢係帶噴霧㗎，即係你加咗水之後呢，佢係真係可以蒸氣咁樣去噴霧，幫你個眼睛去舒緩嘅。3個功能。冷敷、熱敷同埋個噴霧3個功能有齊晒，你等於買一個咧就唔使話猶豫話呢個有嗰個功能，嗰個有冇嗰個功能啦，一個就有齊晒啦。呢個真係好得啊！呢一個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佢係可以切換到你想唔要聲就唔要聲，所以係好方便。無論做工乜嘢都係好靚仔一個。咁呢一個眼部按摩。呢個眼部按摩嘅話，俾到大家嘅價錢係328。咁你係買呢個唔會後悔嘅，因為你試咗你就知佢啲功能真係升級好多，非常之靚仔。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先。咁我哋都有可以寄貨落香港嘅服務。咁我哋順豐都可以送貨上門嘅。咁你有咩問題，有咩唔明嘅話，一樣加翻微信同埋 WhatsApp 去問翻 Lala 啦。咁有咩嘢需求或者係你覺得係 Lala 有啲做得唔好嘅，都歡迎大家俾意見我。有咩嘢好嘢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介紹俾我，我去推薦俾大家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咁大家如果坐1號線嘅話，就喺呢度上嚟之後就到咗我哋個地鐵 A 出口，華強路 A 出口。睇下先，就喺呢度華強路 A 出口就喺呢度啦。係，跟住就面對住就係我哋華強電子世界1號店嘅呢個大門口。咁我哋就一直行。一直就喺度行，呢個係正門口，我哋喺旁邊嗰個門入去係最近嘅。咁就係行前少少嗰陣時，就會見到一個嗰個呢個360呢間鋪嘅。我哋睇下呢個係影石360，咁呢度係3號門啦。咁啊喺呢度入去啦。係啦，就喺呢度 TK Mask。